財智最大嘅好處並唔係買多幾個名牌袋，嗱，我知我係曾經教過大家點樣用被動收入買名牌包包，但係信我，財智俾我最大嘅意義係我可以瘋狂咁樣帶我屋企人去旅行。唔好睇少呢樣嘢啊！要長期去旅行，你要有錢啦，有時間啦，有無窮嘅精力啦，同埋仲有一個愉快嘅心情。除咗財智之外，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做得到。或者睇緊片嘅你都同我一樣咁孝順，但係你有冇曾經因為工作而冷落你嘅屋企人，甚至對佢哋發脾氣呢？點解我知？因為我都係個草根女，我都曾經受盡社會折磨，做咗10年社畜。但係我覺得，如果連我都可以31歲就唔再返工嘅話，都冇乜邊個係唔得噶啦。好多人成日都會話第時就要帶爸爸媽媽去邊度。咁我想問你，呢個第時其實係幾時呢？我覺得人生最大嘅福氣唔係話你要有幾多錢，而係你嘅爸爸媽媽都仲健在。所以唔好再拖啦，即刻帶佢哋去玩，帶佢哋睇下呢個世界啦。真係未做到呢個境界嘅，起碼都盡量抽多啲時間陪下佢哋，同埋記住唔好將工作帶俾你嘅壞情緒發洩喺最親最愛你嘅人身上。嚟緊都仲有好多旅行片要出，因為旅行嗰陣掛住玩冇做過嘢啊。咁今集講住咁多先啦，下集再見。